都係頭睇到前邊有條路啊！好跳，控制到要。有病！望前喎，細佬望望前，因為睇要望前。你冇方向，你點會直呢條線係咪？你都唔得得，你唔望高頭望，所以你好危險啊！你行街，你小心啲啊，過馬路。追埋啲，追埋啲！喂，咁客氣嘅？打嘢啊！大哥，已經放遠直啦，標佢，標佢，快佢，快啲快佢，防住啦，耐性，好嘅。你攞波，你都傳過嚟，再大聲。小心，幫佢 ，Alex 幫佢。呢出幾？喂，邊個企中間自己過嚟？你有冇諗過會傳俾你啊 ？Alex，俾。你嗌得佢，你梗係要預備佢傳俾你㗎啦，係嘛？但係你冇準備去攞喎。係咪俾㗎老細你？唔係俾㗎。唔係俾㗎。分咪先，分咪先。你今日咁曳，揾你請唔齊。好。直先，我一嘢。真係估唔到啊！呢個出嘢啊！哎呀，仲有唔到你，翻嚟啊！走啦！你企塊面側邊冇用㗎，拉開啊嘛。OK， 停一停。前啦！好啊！翻過，老細今日表現真差。新你預備，新你。細咗啊今日。喂，拍你有冇睇到老豆上冬瓜咁嘅人聽？有。係咪上冬瓜咁見低係嘛？大冬瓜。冬瓜。喂，嗰邊好難，你冇咪成日冇走嗰邊踢咯，係咪嚇？嗰邊好。啊喂，一做。
喂，遮住啊，老細，點俾你啊？揾啲位置冇遮住啊嘛 ，Andy 冇俾人遮住啊，係啦。喂，走啲位唔好俾對手遮住先得㗎嘛，係咪？佢遮住你咪唔同咯。係拉開係嘛？冇俾人遮住個位置。大力啲。俾咗，俾追翻，追翻。以前真係。
下次做10包。呢個入晒啲泥入邊啊！你諗下，幾型啊！屌肥都肥唔切啊！下針啊！10下定啊！嚇死喎！兩組啊！係啊！兩組好多10碼，呢個做2組啊！計沙啊！繼續再做，繼續開始。10碼。仲有3包就10秒。9、8、我睇兩包。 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。